大家好，今場監管係森獸同廠長啊！等我引走隻廠長，唔俾佢同森獸相打。Let's go！ 整停佢隻蛙先。嚟啊！佢偷襲咗喎。大家有冇遇到森獸啊？我覺得佢好勁啊！我要買甩廠長，然後再加入我嘅隊友。我見到佢哋搞緊佢啊！我買咗幸運劑啊，唔驚俾佢打恐懼。閃失埋啦，你睇佢幾心急。加速，拆埋佢隻公仔先，又搞我啦！叫櫻桃買個綠包俾我。佢個隊友係咁俾人搞啊，但係廠長對我好上頭啊！喺度兜多個圈，走啦佢！終於到我嚟同森獸對決，有姑姑啦！哇！廠長都喺度喎，佢跟甩咗嘞，又揾到嗰個鬥牛喎，點死佢！OB 嗰陣要小心，佢會跳嚟跳去。93% 啊！